今日嚟到紫航路打卡間，每日中午淨係開1粒鐘嘅鋪頭，蝦醬板筋飯。我知我啱啱聞落去聞到咩味嘅？好似我對襪濕咗，焗咗成日攞出嚟味道，但係鹹香，真係好惹味。早啲嚟啊！啲人話12點要排隊啊！天字第3鋪。一聲我熟就係犀利喎！攞個餐牌咧都係11、2蚊嘅喎，加湯都加幾蚊雞，好似幾大頭。蝦醬板筋飯、鹹魚肉餅飯、雞雜湯一個，五子葡萄湯喺度食。晚上都開啊？5點鐘就開了。OK， 好，唔該晒，真係超旺人啊！而家我踎喺街邊，但其實我後邊全部都係人嚟。我想試個湯先，因為呢個湯好香嗰種藥膳嘅味道。咁啊，紅棗啦，同埋呢個枸杞，咁啊裏邊咧全部雞雜湯，但係剪得比較碎。好明顯嘅酒味啊，有酒味又甜甜地，食落去好溫暖嘅感覺。佢有種清潤嘅甜啊。可唔可以試埋你呢個？你話五子葡萄煲肉汁，我呢個咧就得出嚟嘅，你呢個咧就係中特。加湯都係加大概5到8蚊，咁即係咁樣 total 落去，一位人都係10零蚊。咁我試下呢個鹹魚蒸肉餅家常菜，份量 OK 咯，就 OK 啊。呢個肉餅唔係嗰種機餃喎，就係嗰啲可以望到我間附近其實成圈人喺度圍住等位啊。如果你係商家咧，你係想攞機餃喎，但佢堅持用手剁實肉鹹魚，好感香。嗱呢個咧我就係真係見到餐牌我先嚟嘅，呢個係蝦醬板筋飯。我知我啱啱聞落去第一陣聞到咩味嘅？臭奶茶。好似我對襪濕咗，焗咗成日，翻到屋企先可以攞出嚟味道。但係鹹香，真係好惹味，好好食喎呢個。水姜卷板筋飯，呢個板筋真係好凍飯。有啲人話蝦醬咧好鬼鹹，使個鹹得嚟咧。有啲甜味去調一調翻佢，因為一段板筋可以送2啖飯。老闆就好有禮貌，佢一個一個嚟問，唔會好似嗰啲客想死做生意，我理鬼你等幾耐係咪？10個客排隊問晒10個先，收晒你班友仔錢嘅，你慢慢喺度等。呢個老細唔係咁咩？輪到你啦先點，我哋都差唔多食完啦，但係嗰條龍尾咧，佢哋依然都喺我後邊，啲人絡繹不絕，依然都有咁多人喺度排隊等緊。而家先12點啫，蝦醬板筋飯、雞雜湯必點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！